Hello，大家好，我而家嚟到呢就係 MGM 嘅呢間酒店裏面啦。跟住呢見到呢個呢好得意啊，佢係呢個係24/7 Stream Live， 即係喺 Vegas 嘅。咁啊可以唔知係咪即刻賭錢我唔知道，但係即係佢哋係即刻網上可以玩到輪盤啦、答問題啦，跟住又有好多人呢喺度做緊直播嘅，無論玩輪盤啦、玩啤牌啦。咁啊，都有主播咧喺度做緊live 嘅，好 interesting 啊！呢個。跟住咧，我就喺 MGM 度行到呢個地方啦。呢個地方咧點解吸引住我咧？就係因為我見到 Orange is the new snack。原來我係一個小食啊。Watching is good, eating is better。呢間餐廳好正喎，我哋即係經過啦、望到啦咁樣，所以就忍唔住過嚟拍下啦。因為佢寫住 Netflix 喎，唔知食咩嘅咧，但係佢又有個魷魚遊戲嗰個女子喺度喎。Let's see。哦，佢都係食 burger sandwich 咁樣嘅，因為有啲 tacos 啊咁樣。喂，呢個原來就係個賣點啦。Orange 喺個 New Mac 裏面啊。哇 ，Mac and cheese 啊！哦，即係芝士通粉，但係佢加咗橙喺裏面喎，唔知咩感覺咧係啊！咁啊，都好多嘢食喎 MGM 而家。嗱，隔離有間食麵嘅麵檔，但係都係呢個最正啦。Orange is the new snack， 新品種啊！好啦，而家我就嚟到咧 MGM 嘅外圍啦。咁頭先好興奮啦，因為喺廣告嘅期間咧就見到五月天嘅出現啦，黐咗線。係啦，咁 MGM 對面咧行過條橋咧，我哋就叫見到咧 New York。咁有個自由神像喺度啦。其實我成日都想玩呢個過山車嘅，但係咧我估都驚驚地嘅呢單嘢。咁而家咧，我就向邊度進發咧？今日咧，我就會向嗰邊手進發啦。嗱，呢個隔離咧就會係一個城堡啦。再過咧就有其他酒店嘅，有個金字塔啦，同埋有個 Mandarin Bay 嘅。咁我咧就要再去後面啦，因為咧五月天嘅會場咧就係喺後面。咁我而家就向住嗰個方向就行緊過去啦。Hello， 咁我而家嚟到呢個咧就 New York 裏面啦。咁我而家咧就過嚟玩呢部機。哇！你睇下幾多金幣？好多金幣啊！大家咪好留意我沓錢啦。我唔知點解咁複雜嘅。我咧其實好鬼死中意儲呢啲咁嘅紀念幣。嗱，佢有4款，而家有 Almond Joy 啦，有呢個 Hershey 啦，但係咁最靚應該係 New York 啦。咁不如我哋整呢個咧，佢就咁樣出嚟㗎，唔整啊？唔係嘛？係都幾靚。因為我哋而家嚟到呢度咧，就係 Hershey 嘅朱古力廠，咁啊當然有個自由神像啦，我覺得咧佢可以有誠意多啲咁樣嘅，即係如果佢係能夠即係壓下啲幣啊咁樣，我會開心啲咯。不過呢個好靚，都值得嘅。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咧就係 New York 咧呢間酒店咧裡面嘅其中一個叫做 Hershey Chocolate World。哇！中意食朱古力朋友咧呢間就真係正啦。因為咧佢會將咧佢旗下咧嘅一啲朱古力咧都分門別類咧分得好好嘅。咁啊，中意邊隻款式都有。而且佢嘅 product 咧，除咗有唔同嘅朱古力之外啦，又有衫啦，有褲啦，有帽啦，即係總之 cushion 啦，總之你想要嘅嘢都應該有噶啦。
嗱，嚟到呢度咧就係 KitKat 嘅朋友啦，我好中意食 KitKat 㗎，自問。睇下先，哇呢個我中意啊 ，KitKat Dark Chocolate。哇呢個味古怪啲喎 ，Birthday Cake。仲有呢個咧 Lemon， 呢啲係值得要買嚟試下啦。跟住咧，佢仲有啲小朋友嘅嘢嘅，即係 BB 仔啊嘅口水堅啊、衫仔啊。咁呢度咧有個好大嘅窿嘅，過嚟先。同埋呢度咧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係2層咁嘅誇張，所以係有幾多款嘅朱古力可以俾你買咧？我其實咧由細到大麻麻地呢一隻㗎，因為呢一隻朱古力咧，我覺得佢好鬼死甜㗎，因為佢咧有啲 peanut butter 喺裏面㗎，所以好鬼甜㗎。嗱呢部機就正啦，你係好似 M&M 嗰啲廠咁樣咧拉落嚟，跟住即係自己 select one choose， 跟住就可以食啦。哇！呢層樓好啱我，全層都係橙色㗎。好，咁我哋而家落去樓下度睇下咩料啦。其實咧嗱，唔想即係我啊懶啦搭 lift 啦，但係如果唔想即係搭 lift 嘅朋友咧，行樓梯咧都好嘅。咁我梗係唔落行啦，傻的嗎？行咗咁耐路都攰到阿媽都唔認得。哇！樓下好似仲多嘢搞喎。其實我自己咧就淨係中意食 dark chocolate 嘅。即係咩款式都唔緊要，但係我就中意食 dark chocolate 多啲。你睇下佢啲柱都特登整 dark chocolate 色㗎。哇！呢個正啊！呢個咧可以咧個包裝紙咧整你自己嘅樣或者整你中意嘅 picture 落去，然後印上去啊！睇下呢啲就係人哋整㗎啦。好特別啊！呢個我都幾中意 Hershey 嘅，其實。我呢件 T 幾 OK 喎，高完就得嘅，都幾正。嗱，我咧自己咧就好鬼死中意儲呢啲杯仔嘅，即係呢啲咁嘅杯仔，我好多嘅。叫 shot 杯啊呢啲。不過咧有曾經有呢個訪問咧，就講過咧，就係話其實杯咧就係、你通常買手信咧，大家最唔想收到嘅嘢就係杯啦。呢個磁石幾好喎，好大嘅呢度。喂，今次呢個壓幣正喎，呢個壓幣應該真係揾嘢壓㗎喎。頭先我啱啱玩咗一個咧係冇得自己壓㗎，純粹係佢個人叮咁跌落嚟。但係咧，我頭先咧再翻去嘅時候咧，見到嗰個幣咧已經係部機係寫 out of order， 可能俾我玩到已經玩衰咗。哇！呢個肥到死啊！你肯定 extra creamy milk chocolate。你睇下裏面嗰啲咁嘅海鹽 caramel 幾勁，見到驚啊！呢個唔係講笑。哇！好多款式啊！哇！呢粒就夠大啦，點能夠一次過食晒咧？呢粒Hi，hello，hello。喂，仲有得影貼紙相喎？而家仲有人影貼紙相嘅咩？我真係 OK 喎，細個啲影貼紙相喎。
哇！呢度先最正喎。除咗嗱呢度咧，仲有啲廚具嘢嘅，即係嗰啲手套啊、杯杯碟碟啊，即係整朱古力啊咁樣。咁啊，仲有杯啦，又頭先講過啦。咁有衫啦。呢度咧點解正咧？真係要 show 俾大家睇。哇！你睇下，喺一間朱古力嘅 factory 裏面咧，去飲一杯真係用 Hershey 朱古力整嘅，正啊！你睇嗰劈 cream， 問你死未？飲啦大鑊！哇！好多雪糕啊！我好耐冇食過雪糕啦，好耐冇食過雪糕啦。但係我而家要忍住啊，唔好食咁飽啊，因為我諗住一陣間去食自助餐啊！哇！你睇下，哇！如果朱古力控嘅朋友咧，死緊啊你！我而家咧入到嚟啦 ，New York 裏面啊！咁啊，除咗賭錢之外咧，因為咧有個 Apps 嘅關係咧，自己介紹俾大家，就係咧可以玩呢個叫 My Vegas 嘅呢個遊戲啦，就可以 redeem 咧一啲嘢嘅，即係可以換一啲嘢嘅。如果你夠分嘅話，咁我咧而家就換咗啲咩咧？就係買一就送一嘅呢個嘢飲。咁我揀咗咧呢個 watermelon 啦，同埋 apple 啦嘅 cocktail 嘅，試下好冇飲先。試下好冇飲先。有 watermelon。OK 喎，即係佢甜甜地又融入口。試埋啲 apple 先。我中意 watermelon， 因為 apple 咧，佢顯得個 flavour 個味很重，但係正啊，即係呃女仔一流，因為好熱醉我肯定。